又係我毛毛校長啊！記得啦 ，follow 我啊，同埋咧將啲片咧傳俾其他人睇，俾人哋知道原嚟咧按腳足浴啊，原嚟咁正。睇片之前咧，等我賣下廣告先。最近咧，我就成日躝街，其實都唔係最近成日躝街，應該講係日日都躝街。所以咧，我就撞到好多網友喎。啲網友就話：毛毛校長你又好啦，成日咧去玩去食，下次咧跟埋你去旅行好唔好啊？我話嚇，同我去旅行咁賞面，咁咧我啊翻屋企喺度諗下，咦又唔係唔得㗎噃。咁如果大家咧真係想同毛毛校長一齊去旅行，其實係得㗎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你想去邊度，同埋掃描下邊嘅 QR code 加入咧我哋嘅 WhatsApp 社群。咁以後咧我哋有咩活動咧，我就會通知你噶啦。今晚咧我又嚟按摩啦，因為條腰骨有啲痛。今日咧帶大家嚟邊度咧，就叫君悅 SPA。你唔好睇佢門口咧流肥肥咁樣嘅喎，其實內地都係咁噶。最緊要我哋上去咧嗰個狀況係好就 OK 噶啦。咁而家大家跟我一齊嚟啦。其實呢度咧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啫。好，咁我哋就上去。有啲咧觀眾就同我講啦，佢哋中意啲大場，但係有啲大場咧就哇，真係好貴啊，真係太貴啦，所以我都唔會介紹俾大家。大家嚟內地玩咧，通常都係想要經濟實惠啊嘛。上到嚟咧，第一個招呼你咧就係我哋呢個小山丘仔啦。哇，有啲特色嘅推拿經典頭療喎，90分鐘289蚊。最近咧，大家都會見到我咧介紹啲中型嘅場啦。其實呢啲場咧本身咧都係啲細場嚟嘅，咁而家就升咧就揀晒呢啲場，呢啲咧就叫做中型場，200-300蚊就可以過一晚噶啦。我哋就入去睇下個情況如何先。咁佢裝修都幾好嘅喎，好舒適。咁有個哥哥仔嘅招呼，咁我望下先嚇。哦，原來佢個女賓部咧就喺呢度，男賓部喺隔離。因為啱啱嚟啊，咁我就要咧去做手續啊，所以一陣間先可以再拍。嗱，而家我就攞咗2條鎖匙啊，同阿女女咧就入去。嗱，呢度咧就麻雀雖小五臟俱全，睇下佢呢度嗰個所有嘅嘢都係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因為咧點解咧你見到有2個 lock 架打開咗道門咧，就係咧佢呢啲場咧其實係細場嚟嘅嚇，比中型嗰啲咧仲更加會細少少。咁因為頭先未睇到，所以咧我都估佢係中型嘅場，點知入咗嚟咧就原來佢連個姐姐都冇嘅，好多嘢你都自己照顧自己啦。咁頭先都係出面嗰個侍應哥哥咧就入嚟幫我開定2個門嘅啫，沖涼啊就自己搞啊，就冇咩人會去騷擾你啦。咁有好有唔好，因為呢啲係細場嚟嘅，即係比嗰啲街上高嗰啲鋪頭咧，嗰啲足浴咧高級一啲嘅啫。而家開始好興係咁啊，以前真係好似要去打水翻嚟咁，嗰啲就真係爭啲啲啦。而家係高級咗嘅。咁佢呢度有啲 lock 架啦，你自己鎖起你自己啲珠寶首飾啦嚇。佢呢度就係俾我嘅感覺係地方係好細咯，但係五臟俱全咯，你要嘅嘢佢都會有咯，同埋200-300蚊就可以喺度過一晚嘢。咁我而家去沖涼先，唔好心邪啦，沖涼啫嘛，你哋使乜咁2隻耳仔豎起晒啫？俾你睇你都嘔煩啊！咁我而家去沖涼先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啱啱沖完涼出嚟，到嚟親身去試用嘅嘢嘅時候咧，就真係樣樣都唔係幾得啦。咁樣樣你都要自己嚟喎，冇乜服務感啦，同埋沖涼咧就得2格啦。所有用嘅嘢咧，其實都有啲係 cheap 嘅。佢就270蚊咧就可以做個 SPA 加埋按腳啊嗰啲咧。如果400幾我哋3個人1200蚊嚟呢啲場咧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啦，直情係細場。我就咁坐低按完乜都冇，佢呢度都可以俾你走嚟走去，但係地方係一啲都唔大。咁如果你問我咧，我就唔會再有下一次咯。而家好似喺度還地唔好，其實唔係啊，只不過係如實講俾大家聽。咁就嗱，仲有啲毛巾咧，求求其其啦，劈晒喺度啊，冇消毒啊，我就真係覺得即係好似食飯咁，好有一餐，唔好有一餐。但係我哋作為一個比較，好嗰啲我下次再去咯。如果呢度麻麻地嘅，我以後咪唔鬼嚟咯。只不過我都會影俾大家睇。咁樣嘅配套，如果要300零蚊住一晚咧，咁我又覺得有啲貴啦。佢個消毒位咧就冇開電嘅，同埋啲衫褲咧淨係得加大碼同埋大碼，冇中碼同細碼嘅。仲有咧，我聽到我仔講咧，佢哋男賓部咧地下又有煙頭又成，即係比較鬧哨啦，所以佢哋唔係咁注重啲服務咯。但係我哋追求嘅係咩？平靚正。
嗱，而家咧我哋沖完涼就開始入房按摩啦。嗱，我哋今晚咧就嚟呢個影院1號房，其實就係3人房嚟嘅，就有3張按摩床啦，會有個電視啦。咁一陣間咧我就會按腳先，到今晚會喺呢一度瞓。嗱，而家咧我就睇緊大陸一套戲咯，叫做《奇蹟笨小孩》咯。都係一啲勵志嘅電影啦，我好中意睇啲勵志電影嘅，咁個人咧就會比較正面啲咯。我又唔中意睇鬼戲，因為好驚嘅。今晚咧我哋就瞓呢一間房啦。女賓嗰度咧，其實一入到去咧，我覺得今晚咧成件事都係中伏嘅。不過咧，我再諗深一層咧，去呢啲按摩嘅地方咧，係比街檔嗰啲係升呢少少咯，所以都冇乜咁要求。多數嘅客人都係啲本地客啦。好彩今晚呢間房都好闊落，同埋同我按摩嘅技師咧，同呢間公司咧，真係攞翻好高嘅分數，因為我哋中意揼骨嘅人咧，按2下就知佢有冇料到噶啦。最緊要係都係按摩佢做得幾好咯。但係呢個場嘅設施咧，就真係不敢恭維啦。其實如果300-400蚊做2個項目，真係有啲貴。點解咧？我哋平時去嗰啲場咧，真係好企理咯。呢度個浴室咧，哎呀，真係認真問水咯。同埋啲衫褲毛巾啊，咁再而家我冚緊呢個被鋪咧，我覺得一啲都唔乾淨嘅，好似冇洗咁樣咯。但係你冇計啦，已經嚟咗啦。我係用自己嘅金錢去唔同嘅地方，唔係因為要拍片俾大家睇咧，其實我今日咧一定會去富泰印象咯，嗰度真係平靚正，同埋所有嘢都好好，只係80零蚊就可以過一晚啦。咁而家人哋加咗價啦，加咗20蚊咋。富泰印象我都去咗3-4次噶啦嚇，因為實在真係太好咯。但係邊有咁多大包賣啊？全個中國都係咁樣個80幾蚊又過一晚嘢，人哋就執笠啦。可能佢開頭想做好啲，吸多啲熟客。不過咧，我都聽我啲網友講嘅，增值1000蚊送600蚊喎。哇！咁佢究竟有冇錢賺嘅？即係所以做生意咧，我哋香港邊度夠人哋嚟啊？賣大包佢都仲要賣得咁大隻，冇計，服咗佢哋。嗱，呢度咧唔會再有下次過嚟啦。好嘅水療又介紹俾大家，中咗伏嘅亦都介紹俾大家，由大家自己決定嚟唔嚟啦。大家早晨，咁我尋晚咧就喺嗰間房度瞓完之後咧，成晚輾轉反側啦，瞓唔到啊！因為咧佢張按摩床咧，其實係同嗰個按摩嗰個座椅咧係黐埋，咁變咗我哋瞓嘅時候，呢張嘢就成日喐。仲有我冚完嗰張被之後咧，我成身覺得好痕啊！呢又拗嗰度又拗咁樣，嗰張被都唔知幾耐冇洗過。幾仔啦就臨時決定咧，俾嗰啲錢都唔鬼要啦，直情撤退啦。咁啊仲好笑，咁我而家咧就入到嚟咧更衣室啦，咁咧我就叫嗰啲姐姐開門俾我啦。佢好好笑啊，佢俾埋佢自己嗰條。叫我自己開喎，咁佢咁耐嘅浴室咧，我都未試過咁樣啊！通常咧佢都會服務下你，你開，佢又幫你開，跟住先佢直情係俾埋你。咁而家我哋就試下開啦。如果佢屋企嘅夾萬鎖匙咁樣俾埋我咧，就真係幾好啦。琴晚我哋咧瞓嗰間房咧3張床啊嘛，中間嗰盞燈上高嗰個咧原來係熄唔到嘅，佢話係消防燈喎。你個人客喺度嘅時候，咁點樣瞓咧？成晚要撐住你，唔知就以為耶穌嚟咗添，即係有啲燈咁哇咁樣。仲有琴日佢入嚟之前，我哋問佢有冇乾蒸濕蒸，咁佢就淨係同我哋講係壞咗，其實根本就冇，啲細節位完全係離晒譜，唔怪得我覺得佢真係冇生意咯。佢哋做到好似你賓至如歸，自己翻屋企啊，自己中意做乜就做乜咁樣。呢啲服務香港見得多啦，內地真係少咯。而家咧我就離開咗呢一間君悅，正所謂阿婆走得快就一定係有古怪。呢個場咧，其實大家咁樣睇咧，講真啦，佢無論裝修啊所有嘢，佢真係一啲都唔會話太差嘅。而家差就差喺個管理層嗰度啦，真係冇乜心去管理啊。如果投資咗喺呢一間鋪頭嘅咧，我真係戥佢流眼淚啊！啲人佢服務佢唔可以講佢冇禮貌，咁但係咧真係太 hea 咯。浴室啊嗰啲咁嘅地方咧，就真係完全冇人理嘅。啦，好似琴晚冚張被咁冚完成身痕喎，哇！真係死啦！我而家咧同你哋喺度講緊嘢嘅時候咧，我隻腳都好痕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即係嗰張被咧都唔知有冇洗嘅。咁我哋頭先係棄艇走人嘅，即係叫做見識下啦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唔會再嚟咯。不過我忠告一句咧，如果佢哋呢度個老細有睇到條片，真係要好好地處理嗰個員工咯。管理層做得唔好，下邊嗰啲一層一層都會係好差嘅。成個場咧就俾佢嘥晒㗎啦，又要揾個第二啲比較優質嘅再向大家介紹咯。到而家我要俾分啦，如果10分滿分嘅話咧，3分啦。
我係咁耐以嚟係未試過佢啲場咧可以俾到唔合格嘅，同埋呢度咧嚟呢度按摩嘅人咧，我覺得咧係冇要求嘅，係啊，可能佢係做翻啲街坊生意啦，即係唔係話做嗰啲香港人生意，所以呢個場真係靜到爆喊。如果呢啲質素咧，真係百零蚊貨仔咯，過埋嘢嗰啲喎，但係咧佢要收我咧200幾蚊過夜，仲要咧我仲要一加項目嘅話咧，我就要成300幾。如果300幾嚟呢啲場咧，我覺得一啲都唔值得咯。希望鏡頭前嘅你自己去決定啦嚇，咁或者你哋中意去睇下我有冇講錯嘅咧，你都會自己共嚟都唔出奇。只不過我係講真話嘅啫。